Hello，你哋好嚇。咁咧就依家咧係呢個係5月9號啊，又到星期五啦嚇。咁啊，好快又週末啦。咁個市啊冇乜特別嘢喎嚇，都係咁樣咧喺22,700就上過去22,900，跟住就回翻落嚟。咁好明顯見到咧啲科技股咧，騰訊啊、美團啊、阿里巴巴啊、京東啊呢扎咧，其實啲資金流咧係走出嚟嘅，包括小米啊，咁啊都係繼續有啲錢走出去啦。咁啊反而啲港交所啊嗰啲咧就有燒錢流入啊。咁啊整體嚟講咧就個市都係膠着狀態啦。咁但係我睇咧就同技術上嚟講咧就有機會咧就係個市係回翻少少嘅啊。咁喺咁嘅情況底下咧就暫時嚟講咧，我諗咧大家咧就都係嗰啲7500咧就揸咗嘅話咧就繼續 keep 住啦嚇，或者係冇7500我買翻啲啦，或者補翻住啲近期揸咗嘅貨啦嚇，攞嚟對沖翻嚇。咁啊7500咧記住咧就2倍槓桿嘅嚇。咁啊即係話咧，如果揸住7500 10萬蚊咧，就等於20萬嘅嗰個對沖嘅威力嚇。咁對沖幾多呢？咁諗你對沖啲貨呢，就都對沖1半到2/3啦嚇，起碼都對沖1半嚇，唔好對沖太少。咁至於我哋睇下個圖啊。咁呢個就恆指圖啦嚇，恆指圖呢，就你睇到呢，琴日呢，就有少少回升啦，咁跟住又就勾翻落去啊嚇。咁啊 RSI 未見到有明顯嘅下跌啦，呢個日線圖嚟嘅啊。咁補咗裂口之後啦，連補2個裂口啦嚇，連補2個裂口啊，22,800到23,200呢度啦，連補2個裂口之後咧，就個後市咧仍然咧都係以回落翻為主啦嚇。回落翻嘅話咧，從日線圖嚟到睇咧，從日線圖嚟到睇咧，就我嗰個最短嘅生命線咧，嗰條平均線咧嚇，最快嘅平均線咧係講緊係22,300啊。咁即係話23,000呢啲位咧守唔翻上去嘅話咧，就都係輾轉向下噶啦。啊，即係22,500啦，到22,300嗰度都企唔住啦，22,000啊，咁啊跟住係21,500，咁就係呢啲位嘅啊，咁所以咧7500係攞嚟對沖嘅。咁之前叫過大家講過嗰隻小米紅啦嚇，小米紅咧就係61460啦嚇，咁啊呢排都係上翻少少嘅嚇，咁啊當然啦，佢食過驚風散㗎啦嚇，早幾日咧，上個禮拜咧就曾經衝過上去53蚊嗰頭啦嚇，咁啊爭啲被收㗎，咁大家可能都好驚嚇，咁就係咧小米咧就都有錢流走嘅嚇，咁啊唔需要太過都應該係唔得嘅嚇，因為咧琴日嚟講北水咧流出咗8億4嘅，8億4千萬啊。咁啊，整體大錢嘅流走咧，達咗2億度啦嚇，今日啊，咁所以小米咧就係唔係太理想啊嚇。咁恆指都係啦嚇，啲大股咧，即係無論係700啦嚇，今日都跌少少啦嚇，988升少少嚇，咁啊京東啊跌咗1%嘅嚇。美團係跌1%嚇，咁啊都係麻麻地啊。咁啲細少少嘅科技股又點呢？就速騰聚創呢，就36個半跌咗1%嚇。咁但係速騰聚創呢，就唔算太貴啦嚇，唔算太高嘅嚇。咁啊佢都係喺度打底啦。嗰啲平均線密集晒呢，喺33個半嗰度啊，咁啊頭2條平均線咧，生命線咧就喺36蚊嗰度啊，咁依日36個4半其實都挨近翻呢啲位嘅啦啊，
咁所以就後邊應該都有值博率嘅，有機會又好翻啲啊。咁資金流嚟講咧，就輕微嘅流走啦嚇，咁但係都係處於一個收集期嘅啊。咁嗰啲見到近期啲錢都係有個收集期喺度。咁偉士佳傑係點咧？偉士佳傑咧呢啲位就係歇一歇啦嚇，咁啊有少少錢流入嘅嚇，都係一個收集期啊。咁呢啲位就我條短期嘅生命線咧喺6.08嗰度啊。咁如果近翻嗰啲位，你可以考慮如果冇貨啊。阿里健康咧就回少少啊，而家4.97啊。咁近期嚟講咧，最高咧曾經上過去5.3毫半嘅啊。咁啊，而家4.97，咁啊都係喺度集結啦嚇。咁啊，我相信佢都唔會跌太多嘅啊。咁我條生命線咧喺4.8毫。喺4.9毫2嗰度啊，4.9毫2嗰度啊，咁所以就4.9邊嗰啲位啦嚇，相信都會企得住啊。咁微創機器人咧就升少少啦嚇，都喺度集結啊。咁有少少錢流走嘅嚇，啲細嘅科技股啊，微創腦科學都係。呢啲等佢跌定先啦嚇。咁聯想咧就喺呢個位就集結啦。我條短期生命線喺9蚊邊啊。咁見到9蚊邊你中意嘅話，可以試下嘅，少少都得啊。咁金山軟件咧就喺度集結啦，冇乜特別嚇。我哋睇下先。咁呢隻細型科技股啦嚇。咁至於啲券商股咧就見到中金咧有錢流入嘅啊，雖然今日跌2%啊，咁中金有啲錢流入嘅，亦都係收集緊嘅。咁至於華泰咧都係嘅啊。咁6066啦啊，中信建投啦，同埋中國銀河啦嚇，呢啲都係處於一個橫行嘅位啊，呢啲都係比較低嘅。我相信後市嚟講，隨住 A 股慢慢升翻溫咧，有機會做好啲嘅。上證今日跌10點嘅啊。咁耀才咧就落過6.66之後，而家6.8毫7啊，比上日收翻好少少，咁最高去過7.1毫3啊。咁都喺度集結啦啊。經過大升一輪之後咧，上過8個幾之後咧，依家就喺呢啲7蚊邊呢度上落啦啊。咁需要時間再慢慢整固咯，我睇就啊。如果要買嘅朋友，等佢回一回先啦嚇。6.6係一個位嚟嘅嚇，一個大啲嘅位嚇。咁至於係981咧，就都係有錢流走嘅，業績又唔好嚇，咁所以咧就要避開啊，唔好買嚇。咁至於係頭先講嘅小米啦，即係騰訊啦嚇。即係阿里巴巴啦，呢啲都係等下先啦嚇，唔需要急住嚇。咁至於啲房內銀內險咧，就內銀咧就因為有政策嘅配合啦嚇，咁對內銀都有個支持，咁但係內銀都幾高㗎啦，咁所以就不適宜呢啲位再高追嘅嚇。咁至於係內險咧，就有錢係流入去，譬如中國人保嘅1339啊嚇。咁呢隻都係收集期嚟嘅嚇，咁所以呢隻股票繼續會睇好嘅，雖然升咗上嚟啊。咁至於平保啊，同埋中國人壽咧，就都係慢慢收復緊啊。保險類股份咧就需要少少時間啦嚇，但係都係唔會太差嚇。咁但係咧啲友邦保險嗰啲咧就嚟到呢啲位咧就有壓力啊，咁所以咧比較難咧就升破住啊。保誠都係嚟挨近翻啲高位啦嚇。
咁至於啲內房又點呢？內房就回少少嘅嚇，即係華潤置地啦嚇，119咧就回咗1%啊，但係119呢啲基數低啦嚇，1.4毫半啊，同埋越秀都係啊，呢啲坐耐咗都 OK 嘅啊，管服股都回少少啦嚇。但係管服股裏邊咧就見到咧保利物業咧就係有錢流入嘅啊，咁啊都係值得大家去留意。咁同埋嗰隻萬象都係 OK 嘅嚇。咁至於啲消費股又點呢？消費股呢，就見到周大福今日升3% 啦嚇。咁但係呢，近期有少少錢流走嘅啊，咁我哋都係不適宜呢啲位嗰度再坐咁耐啊，應該減翻啲倉㗎啦啊，或者減晒佢啊。咁六福都係啊。咁至於啲餐飲股呢，頤海啦、美蘭空港啦，或者係呢啲消費股啦嚇，同埋同程呢，暫時嚟講就冇乜錢流入嘅嚇。咁我睇都要，如果低位買咗呢，或者係冇乜錢賺嘅話，或者賺少少呢，都走咗㗎啦嚇。152呢就開始有啲錢流走啊，咁不適宜高追啦，同埋有貨低位買咗嗰啲可以減啲啦嚇。粵海呢就都幾強勢咁，但係呢就佢呢啲位集結啫，咁我哋有貨咪揸住佢咯嚇。咁至於華潤電力都係強勢嘅嚇，咁有少錢流入嘅，咁都係個收集期，咁值得你繼續揸住啦嚇。即係電力股喺呢啲時間都係好嘅嚇，豐盛就橫行嘅，冇乜特別嚇。咁整體嚟講個市就係咁樣啦嚇。咁大家慢慢做啊，唔好去心急啊，因為始終嚟講呢，就個市暫時嚟講呢，就冇乜嘢新嘅突破點喺度嘅。咁雖然呢，英美呢係達成貿易協議啦，但係呢，具體嘅細節冇出嚟嘅啊。咁美國收英國嘅10% 對等關稅呢，就冇改到嘅啊。咁而另一個比較叫做好啲嘅消息呢，就係話 AI 嘅芯片管制呢，喺拜登年代嗰啲呢，就特朗普會取消嘅啊。佢會用過一個新嘅方式啦。咁暫時呢，見到美國啲芯片股做翻好啲啊。咁但係就呢個都唔會持續嘅，因為始終嚟講佢都會有進一步嘅保護主義嘅啊。咁至於英國呢，就減咗息0.25啦嚇。咁而美國嘅首次申領失業救濟金人數呢，係去到228000嚇，比預期嘅23萬係低少少嘅啊。但係呢啲唔重要嚇啊，始終都係呢個關稅嘅影響呢，未來呢，就個經濟會好差嘅影響得啊。咁所以呢個就係主要嘅問題。咁美匯升翻啦，去到100.64啊。咁鎊跌翻啲啦，去到10.27啊。咁鎊當然係偏高啦，因為佢都減咗息啊，加埋呢就係環球經濟未係太好啊。咁所以呢，我睇鎊會回啲嘅啊。咁美元呢就回咗一段之後呢，而家升翻啲啦嚇。咁後段嚟講呢，我相信呢就外幣都有再下跌嘅，有少少下跌嘅空間喺度嘅。北水今日流入咗20億啊。咁上日呢流出咗24億嘅。咁而流出嘅對象呢，主要係騰訊流出咗12億啊。咁阿里巴巴呢流出咗幾千萬3000萬啊。小米流出咗8億幾嘅啊。中芯國際流出咗差唔多7億。普普馬特呢都流出咗8億嘅8億幾啊。咁呢扎都係啲流出嘅股票啊嚇。咁所以大家就小心啲嚇。咁整體嚟講，暫時就冇乜嘢好大嘅變化住啊。指數我睇都係有機會回㗎啦啊。小米又會回，指數回，科技股都會回啊。細嘅科技股就回得應該量好細嘅啫，睇位做咯嚇。好似頭先咁講啊。咁而啲內地券商股其實慢慢會睇翻好啲嘅啊。耀才就橫行啦啊，咁需要時間啊。咁啲電力股就做翻好啲啊。
咁暫時整體個市就係咁嘅表現啦嚇。咁啊，大家記得撳 like 撳一次好啦，多過一次無效嚇。咁啊，有新嘅諗法或者有啲咩想同我分享嘅咧，喺呢個電話6889110嗰度咧就問我啦嚇。咁啊，或者係你加我微信啦，微信就係潘鐵珊嗰個普通話嘅英文譯音啦，係潘鐵珊啊 PANTRESHAN 啊。咁啊，如果想分享嘅喺嗰度加我啦，我可以同你分享啊。咁啊，呢個電話先係真㗎嚇，6889110啊，其他都唔啱嘅啊，唔好相信啊，因為太多騙徒啦而家啊，我都間唔中都收到呢啲咁嘅騙徒電話嚇，對喺國內打嚟啊，又講係有咩部門啊，呢樣嗰樣啊，好多嘢㗎嚇。咁大家好簡單嘅啫，唔需要理會。如果真係有啲嚴重嘢咧，其實真係會發生嘅話咧，佢一定會有辦法揾你啊。咁如果係咁樣整個電話嚟講呢樣講嗰樣嗰啲咧啊，好似一個審問嘅方式嚟到審問你嘅話咧，咁誒嘥氣嘅啊！你舉報佢嚇，咁咧就同埋咧就係將佢擺落黑名單，咁啊搞掂啊！咁啊好簡單嘅啫，唔需要理會啊。因為而家層出不窮啊，騙案嚇。因為點解咧？就市場咧經濟唔好咧，好多呢啲嘢出現啊。咁大家小心啲啊。咁同埋咧，大家過馬路咧要小心啲啊！有個同學仔咧就喺國內嗰度咧，就個燈就冇轉燈㗎嚇，咁啊係應該係但係咧就啲車照行㗎嚇，照衝燈㗎嚇，咁變咗咧就好危險嘅啊！咁所以當然佢都冇事嚇，雖然有少少撞到嚇，咁但係咧就冇事嚇，咁啊慶幸冇事啦。咁所以大家過馬路，除咗轉咗燈之後過之外咧，就要睇下有啲車嘅動態啊，小心啲，注意安全啊。咁大家總之就加油，俾心機啊。今日講到呢度啦啊，咁多謝大家收睇啊，拜拜。